我個房間係冇蚊嘅，我同你講，我唔掛蚊帳嘅，因為我房間咧就放住樟木油嘅胸針，冇講假㗎。你攞嚟拖地，攞嚟沖涼，攞嚟浸腳啲甜水，樟木油都上過電視登過報嘅。嗱，你睇下我哋，呀陰公咯，好似我咁樣屋企多蚊嘅，我屋企住1樓嘅，你懟半樽個樟木油，你攪勻嗰啲水，攞去拖地、拖陽台、拖樓梯、拖門口、拖房間，全部同我拖個輪啊！你想揾個蚊，你揾唔到。嗰啲蚊、蟲、蟻、狗虱、木虱，好驚樟木油個，佢驚到不得了。佢真係好驚樟木油個喎。有時候咧，嗰啲蚊啊、蟲啊、蟻啊，針你啊，佢針你一浮浮嘅。阿老鄉，阿故鄉草木啊，我返到屋企咧我就咁嘅喎。唔知點解嘅喎，阿故鄉草木，蚊、蟲、蟻、狗虱、木虱，針到你啊，一浮浮個，你同我摸摸佢、搓搓佢，佢掂唔痛？用到邊度咧，佢掂唔到邊度；你執到邊度咧，佢掂唔到邊度。係咪啊，叔仔？我大把嘢啊！嗱，我點上去俾你睇睇啊，俾你哋望望。妖，叔仔，我都叫你叫阿嫂入嚟，我直播間望你又唔叫。嗱，你點點我個小黃車啦，睇下有乜嘢啱我叔仔噶。阿嫂買晒，你支持我，多謝晒叔仔。好生意。小黃車食嘅有，用嘅有啊，什麼東東都有啊。快啲叫阿嫂入嚟啊！唔好講咁多啊，知唔知啊？你個閪佬係咪你老婆啊？你講嗰個係咪你老婆啊？肯定係亂噏24你啊！有乜可能啫？你肯定係屬於我個叔仔。潮濕天、回南天、落雨天嘅，你哋可以用佢，因為我哋成日落雨啊，陰公。趌下嘅，你可以用佢。上下樓梯、落下樓梯，淋淋陣陣嗰啲啊，你攞啲樟木油幫我摸摸佢啊，油佢摸摸佢啊，好掂水。樟木油佢好夠力喎，滲透力強啊，好似掹蘿蔔咁樣啊，將啲衰嘢掹出嚟啊。有啲人呢，佢潮濕天啊，呢度啊好黐咗好多膠布，黐到滿晒啲膠布嘅。膠布呢，你黐住佢，佢掂水；你唔黐呢，佢唔掂水嘅。你冇可能話唔黐膠布㗎，係咪先？更加冇可能話長期黐膠布嘅。你樟木油呢，嗱，油佢摸摸佢，掂嗰碌蔗。掂到邊度？呢個嘢佢唔會令你失望。我哋嗰啲牙齒唔開心，你又可以用佢，因為我哋嗰啲牙唔開心啊！呀，食凍嘅、辣嘅、油炸、煎炸，嗰啲牙齒，哎呦嘅，牙齒ё聲嗰啲人啊，你攞條棉籤，嗱，你求其攞條嗰啲咁嘅棉籤啊！牙齒唔開心，
你又可以用佢個牙齒唔開心呢，有時候我哋食熱氣嘢、油炸嘢、食凍嘅、食辣嘅，佢都會咁嘅。你攞條棉籤索啲樟木油，嗱，邊隻牙唔聽話咬住佢，邊隻牙唔聽講咬住佢。